等到 BB 醒先餵啦。姑娘話 responsive feeding 啊嘛，都未醒。咁但係你要記住，回應式餵哺唔係淨係回應個 BB 嘅，都要回應你自己嘅。當你自己覺得想餵，或者你自己 feel 到話我個胸都重重地咯喎，就算個 B 瞓緊，你都要餵噶啦。因為你啲荷爾蒙咧出到咁上下咧，佢要叉電，好似你個 iPhone 咁。就算唔用個電話都好，你間唔中要叉下叉下，就唔好淨係跌到得翻0%，跟住你先走去叉佢粒電。如果你跌到得翻0%，叉佢粒電咧，佢個 battery life 就會唔好嘅。你個胸嘅 battery life 都係咁樣嘅，唔可以等到佢冇晒啲肥奶啊、做奶荷爾蒙啊，你先重新再咧擺埋胸咧食奶咧叉翻個電啦，咁樣佢個 battery health、battery life 就唔好噶啦。當你餵完一餐之後，嗰個荷爾蒙跌跌地嘅時候啦，咁但係慢慢啲奶又會繼續做下嘅喎。到你密翻少少餵翻嘅時候，你叉翻佢，俾翻啲 stimulation佢啲荷爾蒙咪做翻咯。另外就係夜晚又要記得餵，因為夜晚叉電好啲嘅。當你可以 charge up 翻你個身體嘅荷爾蒙嘅時候，咁自然你嘅奶量就會好啦。咁所以記得要按住 BB 嘅需要去餵啦，亦都按住你嘅需要去餵啦。